Hello， 10月1號感恩時，今晚呢發生咗一件小事，但係大意義嘅事，令到我開心、感恩、感謝神。因為呢今晚呢喺遇咗個街坊，咁呢當我哋一齊去舊公園，我哋一齊舊公園見面，然後呢舊公園分散嘅時候呢，咁我哋一齊走啦，然後呢都有一班人同我哋一齊分散啦，咁分散到後期亦都最後期呢，咁淨得我同街坊2個人去行翻屋企啦。咁行翻屋企嘅時候呢，我哋就講開一啲supplement或者係啲營養補充品嘅資訊啦，大家喺度分享喺度交流喎。咁呢跟住呢我哋呢然後我就嘗試問對方唔知對方有冇信仰嘅呢？有冇宗教信仰啊咁樣？咁跟住對方同我講話佢有啊，咁而且呢都有穩定咁去返教會，有團契生活啊咁樣嘅。咁然後呢我就主動同佢講話不如咁啊，我哋依家做個禱告啊，喺我哋而家喺附近揾個地方光地嘅咁樣，因為我哋一路行嘅期間呢，周邊呢兩邊都係啲草叢啊、樹木啊咁樣嘅，咁呢因為呢個天氣呢都比較焗啦，同埋容易有蚊啦，咁所以呢都唔想逗留喺一啲咁幽暗嘅地方。咁我哋就去咗一個比較光啲嘅地方啦，咁去做呢個祈禱。咁我咧就一路開住手機嘅歌啦，而另一邊咧就我帶住佢一齊去祈禱。咁咧就為咗我哋2個人嘅身體啦，亦都係為咗我哋二人彼此咧由即係唔識到識咧嚟到去感恩啦，同埋咧都係讚美主啦，因為咧即係由起初咧，其實我同呢個街坊就唔熟啦，而且都唔係太啱傾嘅，傾一嚟可能我哋性格都好唔似啦，二嚟年紀又相差遠啦，佢係一個婆婆咁滯啦，咁我就係一個後生女啦，但係咧對方即係都冇嫌棄有呢一個年齡上嘅相隔係啦，咁都願意同我分享啦，同埋佢將佢知嘅嘢，佢有嘅嘢，佢都話俾我知喎。咁佢好亦都不計前嫌喎，即係可能之前我哋就冇嫌隙嘅，但係呢，可能大家都有對一啲事情嘅睇法都好唔一樣啊。咁而且呢，對方嘅講嘢啊、用詞啊都口齒伶俐啊、伶牙俐尖啊，同埋又即係唔算話係太溫柔嗰類型嚟嘅。咁我對於我嚟講呢，即係普普通通萍水相逢呢，咁就未必係一個我好想識嘅對象啦。不過基於呢2次嘅見面同埋交流呢，就發覺原來呢係可以傾偈喎，同埋原來呢係可以即係有更多嘅交流喎，同埋原來對方都開放佢自己去同我交流傾偈喎，咁呢我就覺得都係一個突破，同埋一個好大嘅進步啊！即係無論係我啦，定還是對方啦，都係一個好大嘅進步啊！咁都好感謝神帶領我哋大家都有呢個進步咯，同埋都有呢個突破咯。係我諗某程度上係性格上嘅突破啦，同埋喺大家嘅相處上呢都有突破咯。咁都睇到大家都有啲唔同，同埋咧神都俾我哋進一步發展，同埋睇到一個有進步嘅空間啦。咁另外咧開心事咧就係我哋咧都有一個好真誠、好自然流露嘅禱告啦，同埋咧將我哋身心都係獻上，擺個禱告入邊，將我哋所想同埋所求嘅都一一咧喺祈禱入邊咧去講出嚟。雖然咧我哋係都臨時臨急做呢個決定，做呢個行動，但係咧我覺得係大家都係真心真意，同埋咧大家都好肯定、好確定嘅咧咁去講阿門啊。咁我覺得咧大家有呢一份嘅熱情啊，同埋有呢個心裏火熱啊，
呢個態度呢係好難得嘅，所以我都喺呢度好想去話俾你知，我好感恩啊，亦都好想讚美主啊。然後當我哋呢祈禱完之後呢，我哋同心講阿門啦，同埋同心講哈利路亞喎。然後呢，即係我仲要係唔係淨係講一下喎？我哋就講2、3句連續嘅咁哈利路亞喎，係啊。咁爭在冇拍手啫，因為都嗰段時間都夜啦，我哋見11點，咁我哋就唔太大聲張揚咁即係普普通通咁樣表示喜悅咁就算啦，咁樣咁之後呢，我哋兩個都個心情都好喜悅嘅，即係當我哋一講完阿門之後呢，都好喜悅。然後呢，佢對方呢，就同我分享話佢教會近排嘅近況啦，佢哋教會有啲咩動向，同埋佢原來呢，佢話俾我知呢，佢以前曾經呢都招呼過好多人呢，好多弟兄姊妹呢上佢屋企呢去有聚會啊，同埋係敬拜啊、團契咁噶喎。咁不過係年紀大咗呢，以前呢，佢就會煮10幾人份量嘅嘢食嘅，依家呢，佢就會轉咗為買外賣啊，或者到會啊，或者出去食啊咁樣。但係佢個心呢，其實仍然係開放俾弟兄姊妹呢，係可以喺主內團契啊，同埋即係都有生命交流啊咁樣咯。咁我覺得佢難得遇到個街坊呢，係原來佢係咁願意同人互動啊，同埋都願意即係彼此去激發愛心、勉勵行善啊！佢都係一個心裏有火熱嘅一個姊妹嚟嘅喎，一個婦女嚟嘅喎。我都好意外啊！原來呢，我身邊有一個街坊呢，好少見，即係而家會見得多啲嘅，但係之前真係唔係成日見，我哋唔係個個禮拜都見嘅。但係依家最近見面呢，先發覺，因為我哋上一次見面呢係有講開信仰，有講開即係上主啊，點樣去祈求啊，點樣去尋求又可以有更好自己嘅生命更好啊，有更好追求啊等等。咁上次我哋傾開咗呢個呢啲嘅話題啦，咁我聽到佢係冇拒絕我，同埋佢冇打斷我嘅説話嘅，我嘅言語嘅。咁我嗰次呢，就起初就以為佢係唔拒絕啫，但係佢又冇好白咁樣講明佢係一個信徒，係一個基督徒身份咁樣嘛，同埋佢個信心係點樣啊咁佢冇講得好白，我都冇講得好白。咁然後今晚呢，我係趁機呢，就進一步嘅訪問佢，我就話其實你係咪信徒？你係咪你都接受信仰㗎？基督教信仰㗎咁跟住佢就講話係啊，我都 OK 㗎。所以上次你同我講上主嗰啲，我都有俾回應你啊咁講。跟住我話係啊，不過因為上次你冇講得好，大家冇講得好透明嘅，咁所以我就以為你唔打斷我，唔否認我。唔否定我就唔知對方係，但係經過今晚呢，我哋就大家都肯定知道對方係啦，係主內弟兄姊妹嘅有呢個關係，有呢個連結，有呢個身份喺度啦。所以呢，從今之後呢，我哋傾偈嘅時候呢，又可以有多一層嘅交流嘅空間啦。咁呢，而且呢，當我哋做完嗰個祈禱之後呢，我哋都再做多個祈禱呢，就係做一個之前我 send 出嚟俾大家嘅一段文字呢，有兩個開頭嘅，一個開頭呢就係主禱文開頭，另外一個開頭呢就係以弗所書嚟第4章嚟去做開頭，咁就 total 2段嘅禱文咁樣咯。咁我剛才呢就同嗰位婦女嗰位街坊一齊做呢個祈禱，咁做完之後呢，一路應該咁講，一路祈禱嘅時候呢，佢都好有力咁去講阿門㗎。咁然後我哋祈完禱之後呢，咁就佢都好開心，同埋呢都幾有嗰份滿足感。我發覺呢，原來有呢個意外嘅相應之後呢，即係呢個情況發生咗呢，我哋彼此都會增加咗個多巴胺喺個身上面。
有一種係不期而遇嘅高興啦，同埋感動、感恩喺度㗎喎。咁都好想將呢份嘅心情同埋有呢份感動都去同大家分享，同你哋分享。等你哋都知道我，第一時間知道我今晚有呢份咁感謝神嘅心情同埋呢份態度啊，呢個心態啊。多謝你聽我分享，我分享係咁多啦。祝福大家，願神祝福大家。